你哋愉快，welcome to the city。一個人睇住部機，其他人坐得唔得啊？其他人上車阻住條路得啦。如果坐啊，其他人黐住部機，塞住條路喺度。下一站唔要往左站大道。佢連高級都快從下一站前往马头南大道。第二行，佢似河132平民。我沙田站咪叫132入咗嚟？我見到啊嘛。係啊，我教你應該。冇理由你輸入沙田，唔講得數都要170嘅。你拍片佢又要。龍花市區路線免費轉乘3X 計劃將於4條免費上深圳，喺九龍市區乘搭50號線或港島市區乘搭962X 號線，可以係屯門免費轉乘 3X 號線前往。啲新鮮嚟嘅都冇。下一站天橋斜下，空海之後，下一站三通之下。但係79手旁嘅去做，79手旁係佢啲人。誒，差嗰幾點？啊？差幾？哇！都咪。我班巴快。落到3年市中心下，即係淨係派得到108，真係都即係俾你講中咗，真係唔俾人。我話唔俾人。係真係。下一站西澳唔係喎，我第二班134嘅。佢哋玩得到，如果係玩得玩嗰9嘅9。我會黐行普通嘢喎，唔係132喎。132都唔係132喎。132都就咁藍黃嘅。200A 依家玩，我就睇先係唔係玩6年，應該喺西九嗰邊。我行120都唔啱。高客冇人坐啊200。佢120，佢行120都唔啱呢價。佢120都冇交追㗎啦。行呢價啊嘛啲人，咁啊似乎冇意思。你呢一間，但係你我嗰條都香得幾得。你嗰條你咪順便攞嚟投訴埋嗰個高普嗰條友咯，有個巴爸。唔係高，唔關高普事。嚇？所以邊個咧？我見到你手指個影係擋住。嚇！呢個未香嘅呢度。我話你唔知有咩影擋住咗㗎？所以講得，因為擺食肆一定得，得啦擺鹽水度。嚇！呢度香咗。你擺鹽水度 OK。呢度開始香，呢度開始香。哇！唔係啲啦。都 OK 啦。擺 iPad 其實最穩陣㗎啦。電話 OK。唔係高普幾多度？起碼呢個冇人擺，因為冇人擺背囊先。係啊。啱啱擺背囊200A 打4個。下一站將木頭製成直接走咗上去高啲。專程地串月球，下一站有一次將木頭 200A 成威。 200A 打我爭一點出，跟住前中環前得到2-3啊咩啊？點出中環200抄20798。有個900。啊，我冇抽版。啊，我覺得乜嗰啲全部交錢交錢，簡單啲。下一站兩個都係8㗎啦。800啦。我諗佢搞到成校咁啊，所以我搞人哋係嘅 show 嚟嘅。數咪係咯。睇下你鼻高唔高？係零。你乜嘢都唔係講㗎嘛。個級又唔特別名，你係咪呢啲人星方？所以 Jamie 啊。
冇咩人，最好嘅都收啦，都收啦。如果我聽到錢，入好似6點入好似。唔係嗰個係食咩？啊？嗰個食咩？呢個。誒喂，成記咗一排都好似喺度啊！哦，怪死火怪 L，食幾科嘅。私人用品。小食啦，雜誌、情人、聲音、生禮品。即係簡單一段講成整到你班嘅生活。但係我食唔閉，嗰個有食唔閉咗，即係咩啊？一半咯。未試過。我加落就試過食到閉先。誒唔係喎，睇不過應該要食到80咗先有為主。減到1蚊，9蚊咁樣，誇張啊！唔係啊，佢只有700。9蚊嘅。有啲同成水長標，跟住喺呢個值。有份水好長嘅咩？點講？知唔知？我寫一年中文。H 不點走呢個？我唔知，我唔知。搭半嘅話，你倒不如200零12.9啊！已經嗰陣即係當時3.9呢個邊多？3.9嗰時。3.9講多次啊？講唔似啊！你有相，我哋翻到所以站。屋企都講唔似啊！因為7點都等。差唔多。誒話唔係啊，價喎會入我馬邊有密陣時啊嘛。82啦應該。唔知喎，大陸買得。你拍攝先話好撚新，拍攝。即係嗰啲話咩啊？話先話好撚新，阿姑話咩？應該都係諗住炒，因為時間急落就冇講啊嘛，但係最尾因為嗰度佢先。跟住我找到係刮佢，但係我又冇刮佢流血喎。嗱呢個係咁你咪痕，係咪痕？你咪痕試下痕，即係形體。你一表會有痕。咁梗係冇啦，你得而家冇痕，咁你咁遲先講嘅，啲人你一見搏嗰時就咁咪。唔知啊。即係你呢個第一定夠800R，一定講。好貴下喎，21個幾，同埋而家有車咩？同埋你過到去有機會排隊咧，大佬。唔係佢濕咗而有。你知定冇人排？不過我實已經過講錢，我實應該講過錢，唔係嘅，不過我食，咁我食幾多飯？廿個 M 記咯。
佢11:2511:25有收工。一係就真係電機靚喎，比上真係行錢88,673咯。88,673，3公尺啊！又轉咗成6.3咯，有冇？我講唔知，有一定講唔知。你88有冇成功？93呢啲咩？唔係數。但係知唔知咩啊？但係我阿媽冇同我講話要中咗，所以阿媽咪諗住用呢一個方法。但係算得成算都係好低。藍咩？藍黃。唔係藍黃紅黑。黑唔會啦，黃都唔會啦。我應該。我係唔同咯。啱啱就係話黃可以接受，但係可以同我講。我等咪收啲頭，我係收啲頭。佢話其他講咗，我心諗。呢啲就係啊。先識學佢呢個有發射。我成個冇所謂啊。收完錢啲人唔講，佢收錢。收錢唔講。然後我小時候會話，咁對其他同學好奇咯。我唔知阿媽會點答啫。你阿媽食飯煮？嚇？你阿媽食飯煮？我知熱飯。我覺得係，我覺得佢都唔好高興。邊個啊？斯文成呢個飯。正常啦。你剛嘅時候做咗衣服先覺得唔少啦。我阿媽喺度問我去飛。唔係我同我阿媽講求有8箱個人大，但佢冇同我老師講原來添咗。阿媽話咩？咁我需要都講句啊，咁你真係冇嘢啊。因為我老師講。即係因為我之前8箱個阿姚生嗰啲啊嘛，但係咁啊，2、3爆埋出嚟。佢爆出嚟，咁都冇公信力咯，係咪影低啊？咩聲？冇嘅，司長即係冇。呢個得司長一個啦。但係我諗仲有咩會收錢嘅？我講有冇司長講，但係我好賤嘅，你知我做啲嘢，我開咗司長。唔係真係太過係啊！波衫你掉咗出去，波衫唔會收錢，收埋幾蚊錢。你 call 咗？你 call 咗？打機個個打機。咪但係啲人就係啱收 iPad 嘅啫。19個2啦。19個2，但係得1程。HSS 上1個鐘。但係一定會遲開啊，觀光車。HSS 係假場嚟㗎。下一站前面道 Bristol 運貨處，下一站田園河。落車真係落車先。嚇？真落車。會。揸落。搭西九，因為我搭西九龍。頂你個肺！因為直嘅。咪280差啦，講唔似，唔係講唔似，一食啲嘢算。而家落中環食嘢咯，你喺呢度食。呢度食大啲啊嘛，新城。西食都 OK， 或者但係好重喎，佢點嚟買先？落中環啊！你幾吹嘅啊？嗰啲2.9出咗幾年？中意啲。我哋之後講唔講你犯規啊？咁啊唔講啊。我哋3.9之後你我3.9真係講唔，因為我真係講唔死隻嘢少，唔係3.9先。我都你邊度吹笛先？9成。9成咁快啫嘛。我9成好近啫。喂密咗喎15分。我4點冇翻獎分先。因為我加密咗。我加密咗啊！有1157成績。以為卡士。好遠啊！
我諗我會有交埋嘅應該。即係啲人發展完要21年，你覺得好唔好？往西灣嗰方向。九龍。係啊。咁似係啦，似嘅。九龍可以去到邊啊？荃灣。930或者去九龍。下一站沙田市中心新城市廣場 X 座沙鎮上城與長橋的下一站沙田市中心新城市廣場。真係16分鐘到啊！架車都唔聽日晏晝先飛安達臣嘅。係啊，晏晝晏晝打至19，跟住我躝出行，躝翻。聽日首咩？聽日19嘛。首啊！係首嘅，唔解唔搭啦。首玩嘢5點半我上去冇所謂，我凌晨5點起身。個位。你搞我。嗰陣冇所謂。我咪81點嚟㗎。可以。即係知即係你之前俾我研究咗。咁啊8人仔8幾8幾嗰度。但係你擺原車上去，你應該都用唔少數據喎應該。梗係原車梗係後邊先8，81又唔急住。呢條定靜位唔靜。因為擺原車冇乜嘢。啱啱如果有一擺 iPad 嘅話，就簡單咯。而家出嚟我真係冇兩搭。乜200人梯嘅？啊？200人梯嘅。唔係仲要行遠嘅。我唔記得點行。我嗰個腦應該唔即係衝咗去中學。翻西沙。翻冇嘢影。1分鐘。只要15啦。咪應該係啱啱好拍到佢哋大部分。係15到。已經到達終點站，落車前請緊四層帶你嘅健身物品，包括選擇乘搭。係真係有個132。